一線城市帶頭嘅阿哥北京同埋上海啦，數據係出晒嚟嘅。咁2月份嘅話，一線城市咧新樓嘅價格係按月止跌嘅。咁北京同埋上海嘅新樓二手房價格按月都升咗0.2%到0.3%嘅。咁上個禮拜咧，珠海嘅商品房網簽套數嘅話係455套嘅，咁按月嘅話係暴升咗172%嘅，咁其中嘅話住宅嘅網簽套數咧係362套，咁按月誇張到嘅話係暴升咗194%嘅。各位街坊大家好，我係珠海大鵬，歡迎收睇珠海專線頻道。樓市嘅風向咧徹底改變咗㗎啦！啱啱過去嘅呢一個週末你睇住呢一個數字未？北京二手房成交價衝破咗4141套，咁上海咧係更加之癲啦！二手房嘅成交刷新咗7233套嘅新高紀錄，跟住嘅話，珠海呢一邊啦，成交量嘅話誇張到暴升194%，而香港呢一邊嘅話，真係上演緊呢一個杜拜跌倒，香港食飽呢一個世界搶房潮，係啦，咁唔同你講咩預測啦，咁呢啲呢都係我哋2026年3月16號新鮮滾熱辣7路嘅鐵證。今日呢一條片嘅話，我會同大家由政策、資金、數據3個次元深度去同大家嘅話解剖呢一場史詩級嘅大反轉背後終極嘅真相。咁記得睇到最後因為我會俾3條穩着數嘅實質數據一個建議俾到大家。咁第一部分就係我哋嘅北京、上海一線城市嘅最強信號燈。首先同你哋睇一下一線城市帶頭嘅阿哥北京同埋上海啦，數據係出晒嚟嘅。咁2月份嘅話，一線城市咧新樓嘅價格係按月止跌嘅。咁北京同埋上海嘅新樓二手房價格按月都升咗0.2%到0.3%嘅。咁北京嘅底氣喺邊度呢？上個禮拜北京二手房成交量係去到4141套嘅，咁按月嘅話係暴升咗差唔多39%，係創咗近15個禮拜嘅新高。咁呢啲豪宅盤，好似我哋嘅中海、安蘭北京同埋雲河九苑呢一啲嘅話，成交金額嘅話係突破晒成億嘅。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市場最頂層嘅呢一班換樓客已經嘅話係衝緊入場㗎啦。咁上海嘅底氣又喺邊呢？上海嘅話係仲犀利，咁二手房嘅成交量嘅話係刷新咗紀錄嘅。咁3月14號單日成交總達嘅話係1472套，咁成個禮拜嘅話加埋嘅話係去到7233套嘅。咁近5年以嚟呢一個最癲嘅就係呢一個禮拜。咁點解嘅話咁勁呢？因為嘅話新出嘅嗰條戶7條就係唔係上海戶籍嘅人買樓嘅門檻低咗，再疊加呢一個公積金貸款呢個額度嘅話係提升咗嘅。咁直頭嘅話係好似嘅話係倒咗桶油落呢一個火度咁樣。咁一線嘅城市已經嘅話係行完嗰個長達9個月嘅下跌週期㗎啦。咁而家嘅話係正式進入咗一個價穩量升嘅修復通道。咁第二部分啦，珠海大灣區嘅黑馬係啦。咁再睇下我哋嘅話呢啲數據，究竟珠海嘅話係有幾猛？咁上個禮拜咧，珠海嘅商品房網簽套數嘅話係455套嘅，咁按月嘅話係暴升咗172%嘅，咁其中嘅話住宅嘅網簽套數咧係362套，咁按月誇張到嘅話係暴升咗194%嘅，咁呢一個係咩概念呢？即係成個成交量嘅話係直接翻咗差唔多2倍嘅，咁珠海斗門湖心路、湖心新城呢一邊呢，龍湖天攬同埋嘅話我哋嘅琴湖學院，單一個禮拜嘅話就賣出咗成200套，簡直嘅話就係搶手貨。咁珠海係憑咩嘢爆發嘅呢？咁珠海一直嘅話都係行緊呢一個全區域唔限購呢一招嘅。咁無論嘅話你係本地嘅客戶又好，或者係你外省嘅客戶又好，都冇呢一個戶籍社保嘅限制，
再加上嘅話最近嘅公積金新政策落地，咁支持嘅話一啲異地買樓提取，同埋嘅話我哋嘅一個裝修提取呢一招嘅話係更加精準咁激活咗成班想換樓嘅客戶。珠海嘅樓市明顯嘅話係由呢一個深蹲準備緊一個起跳嘅。咁第三部分啦，大灣區嘅一個分析，去同大家講下一個深圳同埋廣州呢一邊啦。咁深圳二手房係撐起咗成個市嘅。咁深圳嘅二手房簽約量呢，對比春節前嘅話係暴升咗132嘅。132%，咁創咗咧2024年嘅3月底以嚟嘅新高。仲有樣嘢咧就係要留意嘅，二手房放盤量嘅話同比仲要跌咗，業主嘅心態咧係硬淨翻嘅。咁議價嘅空間收窄，咁即係呢一個市場咧開始嘅話係入翻呢一個良性嘅通道。咁廣州呢一邊咧山頂嘅豪宅同埋嘅話山腳嘅剛需盤各走極端。咁我哋嘅廣州天河馬場嗰塊地皮，最近嘅話係拍出咗236億嘅天價，刷新咗廣州樓面單價新高。呢一個豪宅盤呢，好似嘅話我哋嘅星河灣半島5號。單日嘅成交嘅話係4套，總價嘅話係成交咗7億幾銀嘅。但係另外一邊呢，剛需盤仲係要靠呢一個減價走量。咁好似我哋嘅黃埔星河灣半山有單位直接嘅話係劈到19000一平方起跳嘅。同埋我哋嘅大灣區呢一邊核心嘅地段同埋我哋嘅核心資產，永遠都係最早回暖嘅嗰一批。咁對於想買樓嘅你而家嘅話係一個換貨或者嘅話係換入一啲優質資產嘅最佳窗口期。咁第四部分啦，就係我哋嘅香港撤招後嘅一個虹吸效應咁當然嘅話係要講翻我哋嘅呢一個東方之珠香港呢一邊自從嘅話全面撤招之後，香港嘅樓市嘅話直頭嘅話係好似放咗監咁樣嘅。咁呢個熱度嘅話係有幾高呢？啱啱過去嘅週末3月14號同埋15號咁你知唔知呢一個買咗係有幾多伙嘅？咁全港嘅話16個新盤2日嘅話共計賣出咗402伙嘅。咁比起嘅話前一個禮拜嘅話係癲升咗4倍嘅。咁創咗嘅話係近6個週末嘅成交新高。咁好似嘅話我哋嘅華茂佐敦呢一個嘅話2月首輪嘅話係160伙，即日嘅話一掃而空。咁啲錢嘅話係從邊度嚟呢？中東局勢嘅話有啲波動，咁搞到嘅話係本嚟嘅話去咗呢個杜拜呢啲資金開始回流，加埋嘅話內地嘅話買家湧入呢一個話聽講嘅話係內地嘅買家喺香港咧買樓嘅金額嘅話係有成1380億嘅港紙嘅。咁香港嘅樓市而家嘅話真係嘅話上演緊杜拜跌倒香港食飽呢一個戲碼。咁摩根大通嘅話甚至嘅話係將今年嘅樓價升幅預測上調到嘅話10%至15%嘅。係啦，咁香港嘅樓市咁火熱啦，咁唔單止嘅話係利好本地嘅資產對成個大灣區嘅形勢承認咗好大好強嘅一個輻射效應。咁尤其嘅話係我哋珠海同埋深圳呢一啲嘅話咁近嘅地方。係啦，咁最後嘅話，退同大家嘅話總結一下呢一個嘅話行動嘅方面啦。咁各位香港嘅街坊啦，咁2026年咧3月16號中國嘅樓市嘅話正喺度發生緊一場話深刻嘅轉折。咁北上港珠4大城市嘅集體上升，咁釋放咗一個明確嘅信號。咁核心嘅資產嘅底部已經嘅話係確認咗㗎啦。咁最後嘅話係俾3條話好實際嘅建議嘅話俾到大家。咁特別嘅話係我哋嘅香港嘅一個街坊。咁第一個呢，就係剛需嘅話唔好話再等啦。咁一線城市嘅話已經係見底㗎啦，而家嘅話係入市嘅好時機。咁尤其嘅話係有自住需要嘅
咁第二個呢，就係一啲改善要識得去換貨。咁如果你手上嘅話係有啲比較偏遠啊，或者嘅話質素一般嘅物業呢，趁呢一個窗口期嘅話賣咗佢換入一啲核心地段嘅優質樓盤。咁第三個呢，就係我哋投資嘅話係要睇呢一個稀缺性咁北上都好啦，又或者係投資大灣區都好啦。咁重點嘅話係關注擁有稀缺資源嘅項目。咁例如嘅話係無敵嘅海景同埋我哋嘅地鐵上蓋嘅呢一類個豪宅，呢一類嘅地段。咁如果你覺得今集嘅分析呢係幫到你嘅，咁歡迎嘅話係大家去點個讚，或者係訂閱同埋分享出去俾你諗緊買樓去大灣區置業嘅朋友。咁今期呢我哋嘅話就到呢一度啦，下期再見，拜拜。